呢度，上個人超靚啲啊！哇，聽日再次宣原因佢而家仲喺路上啊，仲未嚟到，所以咧可能會推遲到12點嚇，唔好意思。OK， 多謝合作，冇勞冇勞。嗱，坐翻自己個位置。哇，好熱鬧，好熱鬧，好開心，你睇下。哇，哇，拍照，拍照，拍照，好靚，哇！嗱，坐好你哋嘅位置嚇，小心唔好阻住佢哋就得㗎啦，盡量唔好阻住，係。多謝大家嘅合作嚇，謝謝。俾就個獅子啦，佢就會上台嘅嚇。我哋冇個龍啊，我意思話個龍。等陣啦，個獅子上台咧，大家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一陣先，等個獅子上台，大家俾啲掌聲。不龍啊，不龍啊！老人家係咁噶，獅子同龍都分唔出嚇。你唔好怪個老嚟㗎。好，嗱，我哋條龍上台啦！鼓掌，係。
小心咯，小心咯。
我哋全靠我哋啲義工咧，真係屋企攞埋冰箱啊，同埋嗰個雪櫃啊，同埋冷氣啊，嗰啲雪櫃嗰啲冰啊攞晒嚟啊，所以我哋冇咁熱係嘛？OK， 嗱跟住嚟咧，我哋仲有好多精彩節目㗎。你而家先只不過開場，陣間好精彩，大家靜少少好嘛？尊敬嘅重拍聯合總會長汪永全先生，各分區正副會長、各位嘉賓、重拍董事們、理事義工們、各位會員們，大家好！舉辦夏季生日會，三喜臨門，倍添歡樂，讓今天嘅聚會更顯溫馨與意義非凡。從1991年創會至今，本會走過35個春秋，這不僅是一段時間嘅累積，更是一段充滿愛心、奉獻與團結嘅歷程。回顧當年創會之初，只有10多位會員，在資源有限、條件艱難嘅情況下，創會前輩們憑着服務長者、凝聚鄉情嘅初心，默默耕耘，奠下穩固基石。正所謂創業難，守成更難。今天我們發展至最近550多位會員，實在來之不易。在此，我哋要特別感謝歷屆會長、理事以及所有曾為本會付出心力嘅前輩，佢哋無私奉獻，功不可沒。同時，我哋亦向一直默默付出嘅義工致以最崇高嘅敬意。正是因為有你們嘅支持與傳承，本會精神才能薪火相傳，歷久彌新。另外，我哋更加要衷心感謝多年嚟一直支持本會嘅熱心贊助人士，你哋嘅慷慨解囊、鼎力支持，讓本會能夠持續舉辦各類活動，豐富會員生活，傳遞關懷與溫暖。你們的善心是本會穩步發展嘅重要力量。今天適逢端午佳節，呢個傳統節日象徵團結、關愛與文化傳承。我哋藉此機會，讓會員在異地他鄉亦能感受到濃厚嘅節日氣氛，共聚一堂，倍感溫馨。同時，我們亦為夏季壽星舉行生日會，為各位壽星送上最至誠嘅祝福，祝福大家身體健康、福壽安康。讓歡樂與祝福喺會場中流轉。35年嚟，本會一直致力於關懷長者，促進交流，豐富生活，讓大家在這個大家庭中彼此扶持，分享喜悅。展望未來，我們將繼續承先啟後，凝聚更多力量，與時並進，讓會務更上一層樓。期望各位會員繼續支持本會，攜手同行，共同譜寫更加美好嘅會來。最後，祝願本會會務蒸蒸日上，薪火相傳，祝各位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，亦祝大家安康，端午安康。多謝大家。辛勤付出，為我哋老友記默默耕耘，對我哋重拍會貢獻良多，我哋非常感謝。我哋今日咧嚟各區重拍會嚟到嘅會長同埋副會長咧，又係有好多位嘅，包括我哋亞務司律丹、萬邦文會長唔該記嘅，江碧雲先生，係我哋嘅老會長，中區嘅老會長張天賜，即係我哋總會嘅老會長張天賜先生，中區嘅鄉議常副會長，中區陳華強會長，東區萬碧良會長，耀江裕副會長，鹿特丹楊傑敏會長，周國榮副會長，
東區嘅前會長鍾建華先生，阿姆斯特丹嘅副會長廖鴻光先生，都係我哋從化會今日嚟到嘅嘉賓。順便一提咧，有一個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消息。我哋從化總會咧，繼舊年2025年中區陳華強會長攞到荷蘭皇室勳章，今年亦都有好嘅消息，我哋東區前會長鍾建華先生亦都攞到今年嘅皇室勳章，呢個係我哋荷蘭華人之光，亦都係我哋從化會我哋老人家一種肯定。呢兩位都喺從化會服務咗接近30年，由會員開始，義工跟住理事、會長一路咁樣走過嚟，30個年頭服務我哋老人家，我哋大家都覺得我哋老人家係一個好有幸、好有福氣嘅群體，大家再俾啲掌聲佢哋嘛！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啊，所以仲有蔡福興、李志坤，呢一個咧，你蔡福興、李志坤攞咗啦，喺後邊，攞咗旗影張相就喺後邊。呢一對咧亦都係一陣再影大家都認識㗎啦，每次又早嚟就遲走，就係呢一啲，跟住就係鄭麗霞。霞姐同阿馮生阿馮生阿霞姐咧真係幫從化會咧喺背後默默，你哋表面咧就係每次見到，但係喺後邊咧佢係做得好多嘢㗎。阿馮生唔聲㗎默默咁樣做係嘛？我哋好多謝佢，佢哋上咗起碼10年以上㗎，從化會咁耐就咁耐啦。好啦，仲有邱金章。游美玉先生，游美玉，喺後邊你邱生，你睇邱太啊，你估唔估到佢幾多歲啊？邱生，邱太，邱太，我公開你的秘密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我都希望大家呢對你這麼年輕，你看他差不多70多歲了，看吧，他一直都在幫我們松國會那個做義務工作。他們也是安華的會長給掌聲謝謝你們。好了，跟住就是我們那個副會長，我們這一屆跟上一屆江華姐姐江華呢佢咧其實咧就一直2016年、17年已經開始咧。訓練佢嗰班從化會，我哋有個舞蹈組㗎。你一陣間睇到佢哋啲舞蹈咧，你就會歎為公子㗎啦嚇，非常之好㗎。佢培養得呢班，佢一直每次表演佢唔收錢㗎喎，但係佢出去表演就收錢，但係從化會唔收錢㗎，係嘛？真係呢啲係咪值得我哋掌聲？俾啲掌聲佢係嘛？多謝李華興、阿興，你哋兩個出嚟嗱，佢哋咧。阿慶咧亦都係幫咗好耐，咁佢亦都係夫唱婦隨啦嚇，夫唱婦隨啦嚇，佢老公嚟，佢老婆就一定嚟幫手啦，係嘛 ？OK，我哋好多謝佢嚇。仲有我哋嘅攝影師劉南星啦，劉南生唔使上嚟啊！大家都識佢啦，大家我掌聲俾我哋劉 Sir，多謝，佢哋都。亦都係捐錢又咩㗎嚇？仲有阿平姐咧，大家都識啊，但係佢今日咧因為過咗白內障嚟唔到。蔡桂妹出嚟，呢個咧又係差唔多80歲啦，但係咧你知唔知啊？差唔多啊！佢嘅意思即係話佢80歲都可以仍然企喺個台度咁樣攞獎嚇。佢咧真係咧，每次 Dilber 咧而家人數幾多？50幾60人，57人，佢係全靠佢負責嗰個區，每次訂乜嘢都係佢自己掂住出嚟，交俾總數嘅，所以咧佢真係唔話得㗎。我哋各區嗰啲，好，跟住就係阿李雲啟喺出邊，佢好怕走唔啦。冇，李雲啟小兄企咗喺呢度㗎。佢啫，佢雖然落咗車啫。但係我每次叫親佢嚟咧，佢都幫手㗎，佢都好又早嚟遲走㗎，係嘛？俾啲掌聲，大家都識佢啦
跟住就係張小英。嗱，我哋嘅分路咧，阿分路咧，自從阿奇哥落咗車就到佢接手啦。嗱，佢都好幫我哋即係負責咗分路嗰度嘅啊，我多謝。多謝呢掌聲，多謝。有張偉芳，阿芳。張偉芳女士。張偉芳咧，嗱佢咧亦都係曾經係我個秘書嚟㗎。佢係做幕後多嚇，佢每次都好支持我哋㗎嚇，所以咧我哋哇，後邊撳咗個掣，後邊嗰個係啦，冇錯，你唔好撳咁後。多謝佢嗱，阿李慧影，阿影，嗱佢係 Helen 㗎，Helen 都幾廿人，每次佢亦都係。總言之咧，我哋分會嗰啲咧，雖然大家睇唔到佢，但係佢做嘅嘢咧，我哋係全部大家都知道嚇。OK， 多謝。仲有嗰個陳雲燕，阿雲燕過嚟啊！阿陳雲燕。陳雲燕女士喺邊度啊？冇嚟。有嚟啊，冇嚟。陳雲燕女士。你做咩唔上嚟啊？好有心思嚇，俾我哋一個俾我哋肯定俾我哋。你梗係想好似我做太監拖住你個手上，你都唔記得咗，係都話俾佢聽好第時。好啦，嗱，仲有一個叫做陳雪靜啊，陳雪靜，係阿雪靜，即係 Helen 咧，佢呢班舞蹈組咧，由好耐以前都已經開始入崇拜會同我哋跳舞，所以我哋崇拜會咧唔使揾外援都夠㗎啦，有成2隊嘅舞，佢哋真係跳得好好，係嘛？大家開場舞睇佢哋啦。係，再俾啲掌聲，多謝。掌聲鼓勵大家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個義工就係搬到呢度。嗱，而家新入嚟嗰啲咧，我哋慢慢我哋都會有。係主席，請一等，主席。啊喂，陳煥興喎，係漏咗，有個名漏咗。嗱，你邊度仲有後邊未講話要出聲？阿煥興咧，你哋冇人唔識佢話收錢啦。收錢，佢又喺後邊咧，成日都喺後邊啊，所以對唔住嚇，係真係忙足除咗都係。仲有一位，喺邊個啊？係啊，蔡福明嗰隻收，蔡福明兼埋個太太胡美琪女士，坐一齊，真係啊！對唔住啊，佢啊真係喺背後亦都幫咗好多忙啊，佢真係每一次嘅做執。再次掌聲佢。OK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喂，川句高先得啊，好似唔係噃，美琪，好似你呢一半唔係喎，到第日大力啲啊，唔好咁細力支持啊，知唔知啊？係，得，好啦，咁我哋多謝，係班員。好嗱，好呢次咧，嗱，我哋班完之後咧，總會又有利是啊！哇，我有威士，咪要影相影啲人。嗱，我哋好多謝，係。嗱，等我包咗收咗呢封利是之後咧，我哋鵝蛋型嘅影相，細粒就少少包前面，鵝蛋型高嗰啲咧就喺後邊，好唔好？嗱，開始，收咗利是未啊 ？OK，多謝。總呢封利是咧有少少祝福嘅，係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，福星高照，如意吉祥。多謝我兩位，多謝嚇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女士咧細粒就貓前邊鵝蛋型，每人一個嚇，亨仔，你排呢個第2行，係呢個第2行呢個，係嘉賓唔使排，你嚟呢個第2行，你負責第2行。邊個？靚女，醫生。来，那你有哪些？那你们哪些？等一下，忘掉啊！分開嚟。嗱，我哋每一個工作人員咧係一行咁樣擺，一個負責㗎嚇，每人攞一個。阿肥仔，你負責啦，後邊嗰一行，因為佢哋派一行㗎啦，每人派一行。冇辦。
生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阿 Sa 幫我哋影相啊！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希望你生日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眼泪流，不是哥哥不爱你，因为我是农村的，一人的收入居然养不自己，哪来爱人不得想你？